家仲出緊煙。一陣召你先過嚟咧，你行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， 係啦，好耐冇出片啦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整一個近排好 hit 嘅牛油年糕啦。咁就係焗嘅，外邊就係咧焗到勁金黃香脆，裡面搣落去咧就係年糕嘅煙韌啦。食落去咧就好香奶味，因為都會落幾多牛油去整嘅。咁今日我就請咗個特別嘉賓。Hello， 係啦，佢就有男朋友嚟做我助手，因為咧佢而家其實喺香港啦，咁佢就嚟探我，但係佢呢個就走啦，所以今日咧就嚟客串拍一條片，咁就係話呢個牛油年糕咧，其實用30分鐘就可以整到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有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15件嘅牛油年糕。咁呢度咧就有60g 嘅牛油啦，好靚喎！咁呢度就有60g 嘅牛油，咁我就一次過叮溶佢，一陣咧50g 就會落去個麵糊嗰度啦，10g 咧就會撈翻起佢，跟住一陣搽落去個模嗰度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叮溶個牛油先，咁大概就叮咗1分鐘。咁個牛油叮溶完之後咧，仲熱熱地嘅，我哋而家就可以擺埋一邊，然之後準備個麵糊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可以將2隻雞蛋打落去個碗入邊。下一步就可以將糖都加落去，咁就要50克糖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用白砂糖啦，又或者黃糖都得嘅。咁我就會用黃糖啦，咁食落去就會健康啲，同埋嗰啲黃糖咧食落去會有種蔗糖嘅香味嘅。除咗糖之外咧，仲會加少少鹽落去，咁就可以幫個年糕咧調一調味，咁就唔會淨係得甜味，有少少鹹鹹地咧會更加好食。咁加晒啲嘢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攪勻佢啦。呢個係唔係幾好嘅示範？我哋嚟多次點樣可以有效地發呢？咁就係打啲空氣入去啦。咁所以就唔係攪下攪下咁樣啦，真係發落去咯，前後咁樣打圈。哇！一學就識啦，好簡單啊！俾咗好多錢請翻嚟，我哋就可以將牛油都加埋落去撈勻佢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已經再用咗60克嘅牛油啦。但係呢個麵糊咧，只係需要50克嘅啫。另外嗰10克咧，我哋就留翻嚟搽落去個模具嗰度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，只係需要加50克落去。最後咧，再加埋呢個牛奶。咁呢一個牛奶咧，最好就用翻全脂奶啦。咁食落去咧就會香好多嘅。係啦，咁順帶一提，加落去嘅牛奶咧，一定要係叮暖咗嘅牛奶啦，就唔可以用凍牛奶，因為凍牛奶咧同牛油撞埋一齊咧，佢就會瞬間令到個牛油結塊噶啦。咁所以咧，牛油要係暖嘅，牛奶都要係暖嘅，咁樣一齊加落去先至會 keep 住係液體嘅狀態。今次咧，我哋攪勻晒佢就可以噶啦，就唔使好似發蛋咁樣發嘅。咁撈勻晒之後咧，最後一樣嘢我哋就可以將呢個糯米粉都加埋落去撈勻佢，咁就撈到佢好順滑咁樣啦，冇晒粉粒咁就 OK 噶啦。呢2個碗係我喺 Thrift Store 嗰度揾到嘅 Fire King 碗。當個麵糊咧已經攪到好順滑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過一次篩，咁就確保入邊係冇晒粉粒啦。咁就可以用刮刀將剩低嘅麵糊咧都刮晒落去。就係咁樣啦，過完篩好順滑，冇晒粉粒咁就可以噶啦。係啦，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個模具去搽牛油啦。咁我呢一個鬆餅模咧，每一個嘅直徑咧大概就係5.5 cm 咁大嘅。喺入邊搽一層薄薄嘅牛油，然後就可以將個麵糊咧慢慢倒落去啦。係啦，咁就成個圈都要搽晒牛油嘅，好快咁樣轉幾圈，咁就搽得好勻循噶啦。咁為咗等個操作方便啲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糊啦倒落去一個有嘴嘅量杯嗰度，咁一陣就可以直接斟落去個模入邊，斟滿晒成個框就 OK 噶啦。因為佢一陣咧焗完咧，佢會升起嘅自己。我呢個就有啲太多啦，大概斟到9分滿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擺入去已經預熱好180度嘅焗爐入邊咧，焗大概25至30分鐘，而家就可以攞入去焗啦。可以預熱個焗爐啦，攝氏180度，焗28至30分鐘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嘅牛油年糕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為表誠意，佢着咗件背心出嚟。佢個面係勁脆勁金黃，搣開俾大家睇下。佢而家仲出緊煙。哇！見到有煙啊！我呢個鐵砂掌，趁熱搣開俾大家睇下。焗嘅時候咧，已經聞到好香嘅牛油味咯。咁而家呢個食譜咧就係微甜啦，咁佢就覺得可以多甜，咁而家就決定加啲楓糖漿落去。Cheers！好甜，完
變晒楓糖味，哇，完全冇晒牛油味。但係唔係喎，後尾又有牛油味喎。嗯 OK 喎，OK 喎，OK 喎。建議大家用翻啲靚啲嘅牛油啦，焗完出嚟咧係會更加香嘅。係真係好脆咯！食完之後沖泡。哦，食多嚿先。係啊。係啦，你可以借啊，唔該，唔該你唔好搶鏡。係啦，咁呢個年糕咧，如果攤凍咗之後咧，大家係可以擺落去氣炸鍋啦，又或者焗爐嗰度咧噴少少水落去，等佢濕潤翻少少，然之後用翻180度咧焗熱大概5分鐘，咁裏面就會變翻腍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分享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啷啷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牛油年糕嘅話咧，可以 send 相俾我貼堂，又或者 tag 翻我，等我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。你做咩扮斯文？呢條友聽日就會走嘅啦。